如果你有20萬嘅預算，你會揀件咩嘅翡翠？今日就借咗一位從吳川過嚟嘅男粉絲，同大家講講翡翠高貨。呢位粉絲同我講要請一條翡翠手鐲送俾佢太太，因為佢太太同佢生咗3個小朋友，每日照顧屋企好辛苦。佢同前天講，我要優先種水。台上呢一盤貨都係一啲品質嘅手鐲。首先我推薦佢嘅就係種水大綠，比如呢一條底子係好有水頭，帶一啲冰絲羊毛，呢條就係闊版少少，有啲情綠嘅感覺。佢覺得最有感覺嘅仲係一啲藍挑花嘅手鐲，圓條嘅設計，佢嘅光感好好，上面嘅挑花嘅靈動性，有中國畫嘅山水意境嘅。呢一條佢一直渴望咗好耐，佢一直記得10幾年前佢請俾太太嘅嗰條手鐲係52圈厚，佢一直仲喺度招姐啱唔啱？佢喺呢個過程中，佢不斷咁樣打電話俾佢太太啦，去確定圈厚，畢竟都係請一定價位嘅翡翠手鐲。我就係建議佢將太太帶過嚟，仲有一啲光感好強嘅藍挑花，我都係推薦佢可以考慮嘅。男人揀嘢呢，佢好直觀，中意就中意，佢一眼就可以睇到品質。所以呢一條佢亦都喺度話，若果圈口啱，佢會推薦佢太太去揀。佢話我對翡翠呢冇研究，但係對靚嘅嘢呢，眼睛係唔會呃人嘅。真正好嘅品質嘅貨，你通過用手去摸，用眼睛去感知，你就知道佢嘅品質喺邊度。如果有機會，仲係期望大家呢嚟到坪洲，親眼去睇佢，去觸摸佢，去感受佢同你啱唔啱眼緣。我相信咁樣呢，你先至會長期使用佢，帶住佢人玉護養。期望大家多啲嚟揾錢錢飲茶，歡迎大家嚟坪洲，關注錢錢買翡翠唔踩坑。